終於唔係試電動車啦，終於唔係試 SUV 啦，今次我哋試啲冷門啲嘅嘢。係啊，今次呢架車真係幾冷門啊，係一架歐洲嘅雙門 Coupe。我諗雲全香港佢冇對手㗎喎。係啊，你睇下冇窗框㗎，仲要高性能、高馬力，370幾匹㗎。等我抹下啲口水先，介紹咗今日嘅主角先。今日嘅主角咧就係 BMW 嘅E-Coupe，咁啊其實舊年已經出現㗎啦，咁啊早排咧就終於嚟咗香港啦。咁啊代理咧就開出咗呢部叫暫時係頂級版俾我哋試駕啦，咁就係 M240i。冇錯，嚟講嘅仲有架 220i 啦。咁 M240i 聽落係咪有啲熟悉，有啲陌生咧？M2 熟悉啲咯。係咁啊！係啊，好多人都係熟悉 M2嘅，因為 M240i 咧有段故喎。要講咧，要講翻2014年啦。當年咧香港咧嚟咗2系 Coupe 啦，有 220i 啦。係。當年嘅係有架叫 M235i 嘅，就係高性能少少嘅版本啦。冇錯啦。咁去到2017年咧，佢就全線 facelift，係就由 M235i 變做 M240i。不過咧，不過咧，香港冇引入M240i 當年嗰個 facelift 版啊，咁當時咧反而就轉咗引入 M2 喎，咁嗰時個個都哇 M2 啊 M 車啊 M2 competition 啊，係啊，咁啊淨係嚟嗰架 M2，跟住直至到去到舊年全線轉款啦，咁就而家第一炮嚟嘅就係呢架新嘅 M240i 啦。咁佢嘅 M2 咧？M2 已經宣布咗啦，今年年底投產，仲要個廠房咧同呢啲其他嘅2系 Coupe 第2代嘅咧一樣，都喺墨西哥做。轉咗出生地啊！今代另一個比較唔同嘅地方。咁啊，講下佢嘅尺碼同上一代都好唔同喎。當年冇錯，呢架車大咗、長咗、闊咗、矮咗啦。都爭幾遠㗎，咁啊長咗成106mm 啦，闊咗64mm啦，咁但係矮咗成28mm嘅，咁啊好似有一個好主要嘅原因就係佢嘅底盤啦。今代咧就換咗3系、4系嘅底盤㗎。CLAR 啊，咁呢個底盤咧就係用喺3、4系，即係比較大少少，佢係但係明明2字頭係細 segment 嘅車嚟喎，當年。咁啊要講翻段故啦。咁開頭嘅2系 Coupe 咧就係源自於1系嘅。咁嗰時係有一個 FR 佈局嘅底盤啦，咁跟住變下，今代而家1系變咗咩嘅底盤啊？係一個環字引擎頭轆車嘅底盤啊嘛。咁2系 Coupe 要保留翻 FR 佈局咧，咁啊要攞大哥個 FR 個底盤嚟變做呢架2系 Coupe 咯。除咗尺碼大咗咧，最重要咧就係連個軸距都長埋喎，長咗成51mm嘅。咁啊，其次咧就前後輪跨又闊咗啦，前輪跨就闊咗54mm啦，後輪跨咧就闊咗31mm嘅，絕對影響佢嘅操控性能㗎。講開操控影響性能咧，仲有一樣嘢喎，今代清一色都係 X-Drive 4驅㗎，已經變咗。220i 咧？220i 都係後驅嘅，都可以有嘅 FR 車喺度嘅。點解要揀質個4驅俾佢咧？真係拗晒頭，諗唔明，唔知點解374匹嘅車其實都可以後驅啊，點解要 X-Drive 咧？後驅好玩啲嘛，嗬。係咯。一陣先再講個4驅好唔好玩啊？咁啊講下個外形啦，咁個外形改動都好大嘅，咁啊應該咧啲車迷就唔會鬧㗎啦，起碼首先個鼻哥窿細啲先啦。咁同埋咧今代嘅改動咧都好着重佢嘅空氣動力學嘅效果嘅。咁啊除咗兩側嗰個 Air Curtain 嗰個三角形嘅設計啦，令到嗰啲入風好啲啦。咁啊個軌面罩咧都有自動開關嘅門㗎喎。M240i 嘅版本咧就會襯呢個19寸鈴嘅。咁啊其次之外咧就係呢隻車身顏色咧就叫做 Thunderlight Metallic， 都係叫全新色嚟。你見廠嗰啲相都全部係呢隻色，即係紫色咯。唔知啲男士受唔受落咧？好紫啊！我覺得真係。你覺得好紫係嘛？係啊。我都中意，我都係中意寶馬橙色嘅。話晒都 M 字頭啊，點會冇呢個章啊？咁啊，車身外觀當然都會有好多 M 系嘅飾件啦、包圍啦、link 啊。咁啊，仲有啲擾流啊，嗰啲咧都會望落去咧。你睇下呢個 M240i 個黑色擾流啊，啲尾翼仔啊，同埋加埋啲骨線咧，
即係你喺見到佢個車尾都會話到俾你聽，喂，我跑得下㗎喎。冇錯，咁我呢個全新設計嘅車尾咧，最特別當然係個尾燈啦。呢個好 3D 好立體嘅尾燈咧，都有啲出處喎。就係啱啱到港冇耐嘅新款嘅 X3啦，都係用呢個立體式嘅尾燈㗎啦。係咁啊！除此之外，我比較欣賞咧就係佢嘅前後輪拱啊，好拋啊！嗰個沙板拋到呢個後輪拱咧，直頭連埋個沙板一齊都拋埋晒出嚟咁啊，好歪好闊啦，加埋車側嗰條腰線啦，個 sporty 味十分之濃嘅，咁啊配襯埋最重要 coupe 啊嘛，咁啊呢個流線斜背 C 柱嘅設計啦，咁你講開呢個流線斜背設計，我哋正如我哋所講，其實呢款車都真係好冷門下3廂式嘅 coupe。係啊，即係而家好多所謂嘅 coupe 咧，都唔係真正 coupe， 真正 coupe 咧就一定係3廂式。車頭、車廂同埋尾箱咁為之3廂式先至為之 coupe 嘅。雖則冷門啦，咁但係寶馬咧依然堅持咗好多年，即係都就嚟堅持咗50年啦。可以由呢個73年嘅2002 Turbo 講起啦，到後期80年代嘅 M3啦，即係啲車迷又流晒口水嗰啲 M3啦，仲有咧，仲有4系嘅 coupe 啊，跟住6系啊、8系都係純正嘅 coupe 嚟嘅。好多品牌都投晒行㗎啦，寶馬。我誓不低頭，我係都要出。冇錯冇錯。咁啊講開3廂式啊，雖然買得呢款車都唔會太過在意個尾箱㗎啦，咁都循例打開俾大家睇下啦。係。冇電尾㗎，手動㗎，望落去都幾闊幾大嘅，起碼擺到2個大篋一個細篋嘅。咁啊仲有個手拉掣，可以一拉就242咁樣接個後排椅背嘅。都係要手動，你拉完之後就要拱佢。咁啊相信逐佢長咗咧，個尾箱都會大一啲嘅。後座咧，後座就你嚟啦，我知道肯定頂晒頭頂晒腳。唔知大家冇興趣啊，不過即管我試細啲試俾大家睇下啦嚇。好，睇睇，試下先。誒，佢會電動輕輕褪前嘅，令你上落方便啲嘅。咦，坐落嚟比我想象中好喎，我以為實頂眼頭啦。嗱，我係勉強。啱啱好嘅，Donny唔好入嚟啦，Donny就一定要咁樣嘅啦。咁同埋佢個肩位個感覺都，呢張凳都包得嚟幾好嘅，幾闊嘅。咁同埋腳位都 OK 嘅啦，生個凳俾大家睇。嗱，腳位係 OK 嘅，但係太高大咧，高過我嘅人咧就唔好坐啦。咁其次咧就好搞笑喎，即係你唔好以為後座佢唔理你喎，以為冇人坐喎，一樣有手枕啦、杯架啦。3區恒溫冷氣啦，即係兼顧你嘅需要嘅，咁但係壓迫感係真係大。咁啊坐個後排梗係唔舒服啦，咁啊坐前排舒服好多，係咪先？喂，就咁呢張 M Sport Seat 都夠晒舒服啦，但係呢張 M Sport Seat 咧要 option 加錢嘅。咁至於你話車廂上嘅設計嘅改動咧，你話算唔算好大驚喜咧？其實又唔算嘅，因為望落去咧都好。寶馬家族3、4系嘅影子，咁都係有個12.3寸嘅標板啦，咁中間有個10.25嘅輕觸式屏幕啦，咁啊可以對應呢個 iDrive 7啦，有導航啦，有好多娛樂系統啦，咁啊其次上咧，我比較欣賞咧，雖然個驚喜唔大，咁但係你睇得出佢花咗心思喺設計嗰方面嘅，有好多 detail 嘅位，咁啊包括呢啲金屬面板啦，例如車門嘅好多3角形嘅暗花啦，咁佢就話嗰啲暗花咧就對應翻車頭嘅 air curtain 嘅設計啦。咁最特別嘅咧就係車門咧有塊好似有塊光面色板嘅設計。咁呢個色板設計咧其實原來會配合車廂嘅氣氛燈啦。咁就嗰啲圖案都幾靚嘅，叫做有啲心思俾你睇下啦。咁option 方面咧就呢部車咧就加咗天窗，加咗呢個無線充電嘅。其次咧就好多 M 嘅嘢都會包埋俾你嘅 ，M 軚環啦、M 地氈啦、金屬腳踏啦，咁藍線啦，咁有啲 sporty 嘅味道嘅，係咯，但係不過唔算太大驚喜咯。我想試車多啲，試車反而係個主菜嚟啦，好唔好啊？冇等咁多啦，閂門啦，唔該。死！唔記得接埋阿 Donny 添，我等埋 Donny 上車。喂 ，Donny 上車啊！哇！你賴低我，走唔到喎。唔會，嚇死！爭啲唔記得咗你添，太想試啊，大佬。
咁啊個車嘅引擎性能嗰方面咧，佢好似沿用翻嗰副3公升直六 turbo 引擎。好多人咧都將佢同 M2 比較喎。冇錯啊，好多人都覺得佢係一架 detune 咗嘅 M2，但係其實係兩回事嚟嘅。除咗個車殼啊，個都係異系 coupe 咁樣啦，但係佢真係唔同嘅。第一樣嘢就係佢嘅 engine。咁呢架車咧就沿用翻佢之前嘅叫做 B58嘅3公升 engine 啦，而 M2 咧其實嗰副咧係另一副3公升嘅 engine， 嗰副就叫 S55。咁 CC 都唔同嘅，嗰架係M2 咧就係2979，呢架咧2998，係多少少嘅。點解咧？因為佢裏邊嘅氣缸個直徑啦、衝程啊都係唔同啊 ，completely 唔同。咁仲有就係 M2 咧係雙 turbo， 呢個係單 turbo。雖然佢都係嗰所謂嘅 twin power 啊，但係講係完全係兩回事嚟嘅。咁啊，馬力方面咧都 tune up 咗啊，當年。係啊。相比上代冇嚟到香港嘅 M240i 咧，佢係多咗34匹變咗374，扭力一樣變翻都係500個 Nm 啦。如果再推前啲，香港有嚟嘅 M235i 咧，佢就係多咗成接近50匹嘅，咁就扭力咧多咗50個 Nm。咁就波箱方面咧，呢架就用緊個8前速嘅 M 嘅 Steptronic 波箱啦。咁又係同 M2 唔同啊。M2 嚟講，佢就係之前嚟過就有個6速棍波啦，再另外一個所謂自動波箱其實有一個 MDCT 即係雙離合器。咁就M235i 開始到 M240i 到而家呢架 M240i xDrive 咧，都係用緊個 Steptronic 8前速自動波箱，0至100，犀利喎，4.3秒喎。係啊。咁啊，不過咧比我想象中細嘅，係咪因為個車重嘅關係咧？車重呢架車如果相比係上代冇嚟香港嘅 M240i 咧，呢架加咗個 xDrive 4輪驅動咧，就重咗165個 kg。哇！165個 kg 係咪一個陳生一人一兩個咧？至多一個半到啦，我唔敢講。咁但係我自己初步啦，嗱，咁佢呢部M240i 咧就有幾個模式啦。我而家初步用呢個 Comfort 模式咧，比我想象中舒服喎。我以為係即係哇，你 M2 Coupe M240i 即係以為會好硬啦。咁但係因為嗱，首先講一樣嘢先 ，M240i 咧可以 option 加呢個 adaptive suspension 嘅。咁呢個 adaptive suspension 當然就係會因應路面嘅情況啊，你嘅駕駛態度啊，咁調節個懸掛個軟硬度啦。部車係加咗呢個 option 咧，就呢個懸掛個濾震效果個感覺都唔錯。我以為係會即係比我想象中硬啲嘅。咁但係呢個 comfort 模式咧，我覺得 daily use 嘅感覺都唔會話蹬到你死嗰隻喎 ，OK 喎。佢可以叫做又唔算做好舒服啦，但係講佢種蹬法咧，真係好快，一下上一下落就好。係佢個燒震嗰個行程好短啊，好快啊。咁佢個 Sport 掣咧就得一粒，咁但係呢一粒掣咧，你可以不停撳多幾下咧，佢就會有3個模式嘅，就包括 M Sport Plus 啦，咁就 Sports 啦，同埋 Sport Individual 嘅。咁開個 Sports Plus 嚟，個感覺咧已經完全唔同晒喎。嗰個引擎嗰個輸出咧就會進取好多喎，扯住你喎，即係你輕輕摁一摁佢就會嚟，好似就係成日撩你踩我啦，踩我啦，踩我啦，你睇下呢啲聲。哇！啲聲都唔同咗喎。講開啲聲咧，佢有個巧妙嘅。係點咧？佢咧其實都係同好多寶馬嘅 M 車咧，佢喇叭都會出啲 engine 聲。係嘅咩？加啲味精喺度啦，咁出邊聽要嘅，我最中意味精嘅。係啊，出邊聽就唔會咁大嘅，因為佢歐洲實施咗個廢排，即係排嘅喉個聲浪限制咧，限制咗好耐啦，所以都出邊聽唔會太大聲。佢要加翻啲味精俾你哋聽到咧，所以響喇叭度都會傳翻啲 engine 聲入嚟嘅。咁唔係淨得把聲嘅，你見咧一轉咗 Sport Plus 咧，哇！佢個轉數咧都好進取下，係咁好肯拖波保油啦，好肯拖高轉啦架車，即係嗰啲力咧就會嚟得快啲嘅。咁但係咧，剛才我就試過咧，即係再俾心啲一嘢篤落去咧，咁你又 feel 到佢又唔係話死啦，唔知係咪試慣咗電車咧，下下咧一篤就要有，佢係要你輕輕突然間等咗一下。
嘣一聲嗰啲力係之後先嚟嘅。你發覺佢好似咧唔係一波就俾盡你咯，二三四波佢源源不絕咁喺後段湧上嚟嘅。佢有 turbo 引擎嘅感覺，但係又好似有啲 NA 味喎。咁講開個轉數啦，頭先有試過 Comfort 同 Sport 咧，真係好明顯嘅分別啦。Sport 真係早啲嚟，快啲。如果喺 Comfort 嗰時間咧，佢頭嗰3000轉咧比較係唔可以話立嘅，係佢比較緩慢啲。衝咗上3000轉以外咧，佢先至會嚟得快啲，個力會上得快啲。但 Sport Mode 就好啲，早啲嚟嘅。係認同。咁啊，另一樣嘢我覺得個感覺好良好嘅咧，就係佢個轉向。雖則咧，佢今代個軸距叫拉長咗啦，咁但係個靈活性都不減喎。我以為會揸落去好似3、4係啦，咁但係佢都有小車嘅靈活性嘅感覺俾到你喎。為咗加強嘅性能咧，佢廠咧都做咗啲手腳落去喎。當年係啊，佢喺個前懸掛度咧加咗個撐桿啦，咁啊令佢個剛性會高啲啦。咁後續一樣保留翻個 M Sport Differential 啦，比較靈活啲啦喺彎裏邊，所以個轉向都唔錯。雖然今代你揸咗咁耐啦，你覺唔覺得係4驅？我正想下一 part 就係講呢樣嘢。咁啊開頭我都好大疑問就係點解要加個4驅，而仲要唔俾人哋揀喎？係一定呢個版本係一定係4驅喎，唔會話後驅車好玩啲咩？咁但係揸落咧，我以為同3係好似啦。咁但係原來揸上嚟個感覺又唔同，佢個感覺咧似後驅車嘅喎，即係我睇應該佢啲力咧應該唔係嗱，雖然佢嘅車重比例前後50-50啊，整體揸起上嚟感覺即係一貫寶馬嗰啲路面感好強啦，車重比例分佈好好啦。咁但係你以為個懸掛佢4個轆咬到塊地好實咩？又唔係嘅喎，我哋急劈呢幾個彎咧，你發現咧佢大部分啲力咧都係後面推出嚟嘅喎。佢呢個都係好基本上，因為佢個 FR 佈局啦，主要啲力係去晒後邊嘅。咁佢廠咧完全冇提過嗰個前後個動力分佈啊、扭力分佈嘅。咁我哋憑感覺咧，其實都有起碼七成響後邊。咁就幾時你先要感覺到個頭會去抓住咧？頭先你都試過啦，喺彎裏邊嘅時間，開條尾開始有少少走啊，佢嘅前轆又會識得幫你 grab 住翻塊地啦。係啦。佢個感覺穩陣嘅，咁但係你好快咁入啲好急嘅彎咧，你又會覺得，咦，喂，就住嚟喎，即係要隨時有救車嘅心理準備嘅，你要有呢樣嘢嘅，即係未至於4隻腳咧黐到好實，咬實塊地嗰隻嘅。Donny，俾你試下啦，好嘛？好啊，到我嚟啦！哇，Donny，串嘢，你停啲嚟喎，串嘢！一上車 ，Donny 已經嗌唔停佢啦。咁啊 ，Donny 感覺如何啊？呢架車有少少驚喜嘅，因為最主要就係我開頭最擔心都係個4驅系統啦。咁頭先真係試過，真係佢好大部分時間都係俾尾轆你嘅。咁就佢響彎裏邊直情我突然間諗翻起就係嗰時個GTR R32咧，佢都係4驅噶嘛，但係佢係好問水，佢要我幫你救車時間，佢先俾力向頭轆。呢架車就差唔多都係類似咁樣，佢大部分時間都係俾一個尾轆車嘅感覺。就算喺彎裏邊，頭先好似我督油啦，佢係條尾開始走，一走嘅時間你開始覺得，咦個頭唔係好輕，開始有 grip 喎。因為通常如果條尾走嘅時間，就個銅軚開始有啲虛噶啦。但係呢架車個頭個軚盤傳俾你就，我個頭轆咧仲有 grip 喎，因為佢有力喺前面揦住、抓住個彎，拉翻你出去。咁啊變咗對於有適當嘅動態，係啦，即係未至於死實黐實條路面係唔過癮噶嘛。買咗2Coupe啊，梗係唔想咁噶啦。仲有係寶馬，個人都係話因為要 FR 先要買寶馬啦，買個頭轆買寶馬咁啊，好多我唔係得罪啊，咁就係另類嘅人嘅。寶馬嘅 fans 忠實嘅 fans 係要買翻個 FR 嘅，咁呢架車就真係俾到 FR 感覺，但係講就比較你操控上佢會俾翻你一種因為4驅有種安穩嘅感覺啦。咁啊，其次就係我覺得比較，你覺得會唔會作為男士，你會唔會覺得唔夠 raw 咧？raw，你啲男人最中意嘅 raw 啊？呢個就要代價嘅，即係如果你計嘅要 raw 嘅即係 M2嗱，如果相比嘅 M2呢架車係咪佢個細佬咧？可以係細佬，但係講係咪同一回事咧？係唔同嘅。
因為佢多咗日常舒適性嗰個感覺俾你。你一開翻個 comfort 咧，因為佢個懸掛點解感覺舒服咗咧？佢係用咗三系嗰個兩段式吸震筒啊，咁變咗個濾震效果咧就會即係貨你日常使用就唔使下下蹬，你知香港啲路㗎啦，死蹬爛蹬㗎嘛，咁就唔會日常揸都好辛苦咯。即係個 comfort 佢真係有 comfort嘅感覺俾你，咁當然又冇三系咁 decent 啊，係啦，即係叫做好過 M2 嗰啲由頭硬到落尾咯。M2 就係由頭硬到落尾咯。你真係如果諗住係日日揸住去翻工放工，你真係哎呀俾我放假揸住出去劈轉好過啦，唔想揸去翻工。呢架就可以嘅，全面啲嘅，你可以中意就日常揸，中意去撥咗 sport mode 跟住去劈翻轉又開心啲。咁但係如果純 raw 真係要去到 M2 嗰度鬥價，咁計翻 M2 之前即係已經停咗啦，香港而家停售，因為等緊最新個版本嚟啦。之前都賣緊90幾，90幾加埋即係 option 少少，即係100萬。呢架而家係賣緊69萬5，即係爭70萬有找，差唔多相差成30萬咁滯咯。係咯，佢仲要俾埋4區你喎，俾埋4區你，咁我自己啊 compare， 即係雖則話係冇對手啦。咁但係如果譬如市場上啲口價，算唔算話好貴咧？咁我又覺得即係差唔多，因為你諗下，我就 check 咗 Benz 嘅CLA 35，咁佢嘅價錢都係60幾萬，但係講緊2021車喎，即係唔係全新車喎，都同埋就嚟轉款喎，啲價位都差唔多，大家都係6字頭啫喎。如果講埋就都係4區嘅，咪 RS3 啦，RS3 都80幾。咁所以即係我覺得揀得佢嘅咧，都係中意操控樂趣啦。咁就如果你話想等埋嘅 M2，就真係要等下啦。即係頭先講過啦。起碼出年啦。今年年尾先至投產，所以要嚟到香港都要等到出年。所以試住車先啦，你睇攞呢個感覺，攞咗個感覺先。咁睇下覺唔覺得呢個已經滿足到你？如果滿足到你嘅，即係70萬起有交易嘅錯。呢份駕駛樂趣係要代價嘅，而呢個代價我又覺得可接受咯，因為市場上你話有呢個操控感，有呢樣嘢，即係實用就一定唔係佢㗎啦，係咪先？你單門 coupe，即係你當家庭車，真係盞俾老婆鬧死嘅啫，係咪先？咁但係你話要追求平日又揸下，我又好想中意玩下車啊，咁佢有佢嘅叫座力嘅，咁啊，只不過你話中意得呢種感覺嘅就會攞極端啲，中意 M2 咁樣，咁但係都要錢㗎嘛，大佬啊，30萬啦，呢個70萬咧爭成30萬喎，大佬。可能新嗰架唔止，可能過100。過眼，我貼過眼。咁啊，嗰個樂趣就唔同，應該估計就新嘅 M2 應該過400匹㗎啦。係。應該就起碼有傳聞啦，450匹，咁啊多呢架咁多，咁啊自己諗下啦。價錢就買種樂趣，咁啊呢個咁滿足到你咧，試下車啦。好啊，咁啊今次試車就差唔多啦，咁啊下次再見啦，拜拜。拜拜。記得 CLS 啊，拜拜。拜拜。當年俾翻我揸啦，好嘛？好，一轉。好正啊！